買咗好多蛇都唔同我劏啊！葉妹，咦，做咩啊？幫我去劏條魚得唔得啊？魚啊？係啊，咩魚嚟？我睇睇。哦睇睇啦，哦，四咁大條啊！係啊，我唔識叫咩魚啊，喐咯，瓜條啦，花香噶啦，嚟幫你劏劏啦，你得閒咧。哦唔該晒你啊！係冇關我事啦買，咗好多蛇都唔同我劏啊，人哋慢幫你劏，係啊唔肯劏啊！做咩人哋慢幫你劏嘅？有啲人啊好孤寒噶，冇你咁為得人噶。哎呦，劏條魚啊，2-3分鐘嘅事情啊嘛，好快啫，肥兩肥就冇咯。唔該晒你啊，如果唉，冇關事啊，姨，反正而家得閒嘛嘛，唔得閒都係等等啫，冇關事啊，姨。好啊，順手嘅事情冇所謂噶。你睇劏得幾快，又好又快啊，快啊！劏得又乾淨。哎呀，姨，我哋日日做開呢行，肯定係啦，嗬。一日劏至30-40斤魚個，手腳你要快脆啲啦。啊咁叻啊！你手腳唔快，人啲客人等等啊，唉，走佬啦，啱嘛？係啊，唔怪得你發財啊，賺好多錢啊！唉，真係揾兩餐啦。發大財啊你！發大財，錢啲貴言啊，姨。我要祝你身體健康啊！啊好啊，你幫我切片切好啲喎。我要切片啊！係啊，哦，我呢邊即係咁幫你兜兩兜得咯。我啲孫仔中意食麻辣噶。哦，你攞條魚幫佢整麻辣魚啊？係啊，可以喎，麻辣魚好開胃噶，辣辣地哦。嗯，你哋食辣椒噶？食啊，係啊，時不時食生幾好噶。係啊，我幫你整乾淨啲蛋仔，你翻去又就落鍋啦，唔使話咁麻煩嘛，仲要翻去喐手哦。係啊，一把年紀啊，人要懵啊，係嘛，手腳論論盡盡。係啊，論論盡盡，壓啲都唔嚟啊，磨劇唔嚟啊，衰住喺度嘅啊，嗰個魚啊好麻煩啊，咁係喎，但你喺屋企劏啊，冇成粒鐘都劏唔到條魚喎。係啊，好麻煩你。啊，如果劏得咁拿手咁快手嘅，唉，哇，一刀啊可以啊，咦，咁仲快過切青菜啊！仲好吧呢啲嘢。我屋企啊2個鐘都劏整得好啊，肯定係啦，你屋企整個地方又細啊嘛。係咧，啊，整嗰間廚房啊，香烘烘啊，成個廚房都議論個。係聲彎彎啊，啊，香灣灣，搞衞生搞死你哦！係啊，搞得乾淨又搞得好，剪得又輕鬆，輕鬆啊！係啊，唉，主要都係我有把用得順手刀嘛，姨。你壞菜？呢個咩刀嚟㗎？另外，我呢刀，係啊你睇住啦，姨，我呢啲係斬前兩用刀，咩刀？兩用㗎，係啊，嗱，依家可以切噶嘛，嗱，係啊，嗱，你睇嘛，睇到啊，切得咁輕鬆嘅，哎呀，主要係我呢把刀佢夠鋒利啊嘛，姨。我好想買把你啲嘅刀啊，咩？你想做我呢刀？係啊，咁啊，我呢刀係玩完得亂打個，姨，我呢度冇刀買，主要賣魚嘅喎。麻煩你同我去買把咯，你真係想愛啊？係啊，唔係吧？係咯，我哋老人家唔識買㗎，你唔識買？唔識啊，即係你翻學 L 你孫仔就買得啦。誒我啲孫仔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講邊度買嘅啦，好冇啊？哦好啊，即係你影我頭像啊，有直播間就見同佢撮到噶啦。哦直播間就睇直到你，播間有誒，如果真係唔識話，搜索廣西姨妹啊。哦，廣西魚妹，哇斬魚都斬得咁輕鬆嘅，呢頭好啱嘅，以前啊仲多，好多係啊幾，廿蚊啫。啊咁平啊！哎呀，我哋做生意啊，咪得咁個真切實惠嘢嘛。同我買把啦，麻煩你吓。唔使啦，你翻去你孫仔點個頭像入直播間有噶啦，哦，唔使我幫你買，係啊係啊。哦，咁因為我平時賣魚唔得閒啊，姨，係啊，你得啦。嚟，幾多錢加工費啊？哎呀唔使啦，姨，一把年紀就咪加工費嗰條嘢呢，2分鐘真係先。咁好心啊，冇事冇事得啦，你攞翻去啦，我要賣魚唔得閒啦。